今天教大家一些用粵語怎麼向別人答謝道歉呢？幫忙做了一天事，你也累了，過來喝口茶吧。幫手做咗成日嘢，你都攰啦，過嚟飲啖茶啦。幫手做咗成日嘢，你都攰啦，過嚟飲啖茶啦。幫手做咗成日嘢，你都攰啦，過嚟飲啖茶啦。這一次麻煩到你，真的不好意思。今次麻煩到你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今次麻煩到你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今次麻煩到你，真係唔好意思。這是我應該做的，你就別跟我客氣啦。呢啲係我應份嘅，你咪同我客氣啦。呢啲係我應份㗎，你咪同我客氣啦。呢啲係我應份㗎，你咪同我客氣啦。